大家好，歡迎大家又嚟到私人直播室。今日咧就已經係去到 EP 第72集啦。咁今日係2025年嘅3月10號香港時間夜晚嘅10點半啦。但好特別嘅，今日私人同埋今日私人誠意邀請嘅嘉賓就係酒店宅男阿迪哥咧。我哋兩個都唔喺香港喎，阿迪哥係咪啊？我哋嘅時區夾正喺中間啦，係嘛？好搞笑啊！我 Pat 你好啊，開始有啲 fans 慢慢入嚟啦，多謝你哋啊！咁我哋都盡量希望就到香港嘅朋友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嘅旅遊朋友就真係遊走世界各地都有嘅。咁啊，首先講講阿迪哥係邊位啦。咁其實咧佢係一個網上世界、YouTube 世界、IG 世界、Facebook 都係好多朋友識嘅，亦都好多粉絲。佢嘅粉絲係多過私人好多㗎。咁所以咧，唔好咁講，我都係你嘅粉絲。多謝你啊！我哋一陣再講我哋淵源嚇。小耳朵到，喂，小耳朵你翻香港啦？你應該之前喺台灣嘅喎，翻香港未啊？多謝你啊！翻嚟又即刻 show up。咁啊 Candice 又到咗啦，hi 你好啊！呢啲都係好朋友加好粉絲嚇。咁啊，講講先，阿迪哥，不如喺我哋講我哋嘅相識淵源之前，你簡單講下俾大家聽，當大家未認識你嘅，其實你嘅工作係啲乜嘢？即係通常又點會同大家有一個聯繫啊關係？大家點解會即係追受你睇你啲嘢嘅咧？其實我有兩份工作嘅，一份咧就係我識 Celia 嘅原因啦，因為我自己又係一個旅行社嘅東主啦。咁 Celia 有時又會揾我買下機票啊，問下行程啊咁樣。其實呢個都好多年㗎啦，係咪？應該都有哇20，都係兩隻手指計㗎啦，即係係啊，都有係啊，都有。咁跟住就 COVID 前大概7年前到啦，咁我就開始寫 blog 啦。其實寫 blog 我寫咗成10年㗎啦，不過一直即係以前咧就係寫文藝嘅 blog，即係旅遊嘅感想嘅 blog。咁呢啲又冇乜 market 嘅香港。咁最尾咧就我再轉一轉啦，做酒店常客計劃嘅 blog。咁就係關於唔同酒店集團嘅會員點樣去玩嗰啲 program 啊咁樣，咁直至到而家咯，咁之後而家就拍下酒店片啦，做下酒店 review 啦，寫下酒店 review 啦，食下酒店 buffet 拍下片啊咁樣啦，同埋關於旅遊啊等等咁樣。你哋大家知點解我邀請阿迪哥啦？因為咧，其實就係佢呢一個嘅靈魂啊！即係佢想而家一路寫、一路拍片、一路介紹、一路影相嘅東西咧，就吸引到數以萬千、幾十萬嘅 fans。因為大家去旅行，好老實講，你即係揾地方住噶嘛，咁好正常，你就會喺網上世界，尤其是而家網上世界咁透明啦、咁方便啦，大家同以前我哋10幾年前玩旅行唔同，我哋嗰時候即係會拎住本書。頭先阿迪哥講我哋淵源就係源自我最初嗰時，我哋唔喺網上買機票，係上去旅行社 check schedule 睇價錢，跟住就要即刻科水俾錢，然後就即刻出機票，係咁樣嘅嗰陣，我哋咁樣相識。咁所以阿迪哥其實佢個我正經講嘅，佢個 IG 啦、Facebook 同埋 YouTube 點解咁多人睇咧？就係因為好多人都需要想知道好多關於酒店嘅資訊同埋一啲嘅酒店常住嘅會員計劃有咩着數啊，有咩 promotion 啊，咁阿迪哥就第一手資料，咁所以咧就特別多朋友會去嗰度咧就睇呢啲資料。咁所以如果而家大家睇緊直播又好，或者之後大家睇重播嘅朋友粉絲都好咧，極力推介大家可以去阿迪哥嗰個 social media 度咧，你就會睇到無限咁多海量嘅資訊係大家好啱使噶啦，啱唔啱啊？多謝。係啊，咁其實人同人緣分都好得意啦，即係我哋大家相識嘅時候就佢係做緊旅行社啦，咁我嗰陣其實都未做寫時嘅，咁點知而家陣你同我身份都已經唔再同晒，咁同埋今日嘅直播都好有趣，頭先咪俾一 tips 大家，我同你咧都唔係呢一刻喺香港嘅，咁我喺英國大家都知啦，不如你又講下你其實而家人在哪裏，等大家知道你有幾有誠意去 ready 做呢一個直播咧。係啊，我而家咧就喺啱咧就距離 Celia 同埋香港嘅時區中間，我而家咧就喺烏茲別克中亞嗰度。哇！咁所以咧其實同 Celia 都約咗
好幾個日期啊，我都真係多謝你，好有耐性咁樣去同我夾下日期。但係咧，因為咧喺香港咧，其實又好忙，咁做好多嘢要跟，咁不如我揀一日，俾多啲時間我去準備，做多啲準備功夫。咁我又喺旅行嘅途中咧，反而我可能會比較能夠容易啲掌握自己時間咯。咁所以揀咗呢一日，咁啱啱咧我就去烏茲別克玩咗1個禮拜，而家咧就翻咗嚟首都。首都咧就相對冇咁多景點啊，咁所以咧我就揀咗呢一日，就早少少翻酒店啊，同 Celia 溝通。咁而家喺烏茲別克嘅時間咧就係夜晚7:36咯，同香港時間差3個鐘。果然係 in between 香港同埋英國喎。英國而家係晏晝嘅2:36，咁你嗰邊係7:36，香港咧7:36。係啦，啱啱 in between。好，咁我哋就3個時區嘅人士朋友旅行精一齊集結喺度啦。好啦，咁雖然今次而家呢個時間阿迪哥咧就喺烏茲別克啦，不過我哋今日要講嘅地方咧就唔係烏茲別克喎，係另外一個被譽為呢個即係天上人間或者係即係人間天堂嘅一個好靚嘅地方，叫馬爾代夫 Maldives 嘅。咁點解講呢個地方咧？又係事緣。我發覺如果邀請真啲嘉賓咧，都即係以年計識得好耐。喺好早，即係我哋完全我哋呢兩個身份嘅時候咧，我好早期已經知道阿迪哥係超級無比地喜歡同埋好熟馬爾代夫噶啦。咁直至到今時今日啦，即係你都係不斷咁樣係 keep going 係去探嗰邊嘅老朋友啊，住嗰邊嘅酒店啊，甚至乎係坐即係佢哋嘅船玩，有好多唔同嘅玩法啦。咁我喺1月嘅時候翻香港咧，我就同阿迪哥有個小聚會啦。我哋啲老朋友梗係可以嘅，盡量就都再見面。咁我就知道我喺英國揾你咧，係啊，你俾面啫。知道阿迪哥咧，原來咧就嚟緊今年嘅9月咧，就會安排一個特別係去馬爾代夫嘅 tour。我頭先講過咧，因為阿迪哥本身係有旅行社牌照，佢亦都係一個旅行社嘅即係東主。咁加上佢又好熟馬爾代夫啦，好專業添啊，唔係普通熟。咁成件事就好啱數啦，即係佢又做埋馬爾代夫嘅團。我第一眼咧就話我都想去，但係就撞咗我個期，咁所以我唔得。雖然我今次 join 唔到你，但我一定要介紹俾啲粉絲，因為咁正咁筍嘅嘢啊嘛。咁所以今日咧就係因為咁就同阿迪哥就約好咗，好有誠意約好咗日子，就同大家講下馬爾代夫啦。咁你不如講一講啦，其實你個團同坊間嘅旅行社或者啲人自己去玩馬爾代夫其實有咩分別咧？嗱，我個 PowerPoint 即係你準備個 PowerPoint 隨時 ready， 你出聲就得噶啦。好啊，嗱，不如咁，我問一問你啊，大師。係。喺你心目中去馬爾代夫係點樣玩？嗱，我真係未去過喎。咁我諗，我會所以你未去過係啱晒。即係我喺你心目中究竟玩馬爾代夫係點樣環境我諗好靚啦，我就知係真係由個天到個海都係藍色咯。咁然後就有一離唔開水上活動啦，跟住我會玩唔同嘅島嶼，因為我知佢好多好多島嶼。咁然後我知又有一啲佢哋好 nice 好 friendly 嘅一啲島民啦。咁可能喺唔同嘅島有啲會有手工藝啊，或者有一啲好靚嘅 beach 沙灘啊，可以你有一啲唔同嘅活動啦。咁我如果去，我又會想玩埋潛水啦。咁有啲人可能玩浮潛啦。大概係咁咧。咁你 exactly 咧講咗係100% 準確，去馬爾代夫係點樣玩嘅？不過咧有個問題喎，因為你冇諗錢嗰方面啦。係啊。因為咧，你話想嗱，因為馬爾代夫咧有1190幾個島嘅咋，而家。咁咧，你知道好多個島啦。如果你話想玩好多個島咧，其實咧你要花費嘅錢好多，因為咧島與島之間咧嘅交通費咧係超級昂貴嘅，而且嗱，例如啦，因為咧其實去馬爾代夫咧，你去個酒店，其實每一間酒店咧就係一個獨立嘅小島嚟嘅。咁即係話，如果你唔係住嗰間酒店咧，你基本上係去唔到嗰間酒店嘅島嘅。哦。係啦，因為每一個島就係一間酒店。係啦，咁所以咧，如果點樣咧？如果你話想去好唔同嘅島咧，咁你就要每間酒店咧，
你都要 book 幾晚啦。但係咧，由首都去酒店嘅交通費咧，如果坐船咧，咁可能大概200-300蚊美金來回啦。如果要坐水上飛機咧，可能咧就要400幾蚊美金來回，至到成1000蚊美金來回嘅。咁咧，絕大部分嘅島咧，你每一次咧都要翻去首都，再搭嗰個島嘅交通工具咧去嗰個島，所以咧中間個交通費咧係超級用嘅。哇！咁真係好貴喎，同埋都好花時間咧，因為你要成日翻去個即係市中心，跟住再即係 for and back，咁你時間嘅 time cost 都好貴。係啊係啊，咁喂，你有粉絲阿 Kenneth 咧話佢反而佢去過2次馬爾代夫喎。咁嗱，個馬爾代夫嘅朋友咧都應該知道咧，其實咧你去馬爾代夫咧主要下都會留喺嗰個 resort 個島入邊玩嘅。係。咁當然啦，你去到可以浮潛啊，正如斯尼你所講啦，你可以潛水，你可以喺有個好靚嘅沙灘，咁你可以浮潛，可以釣魚。咁但係咧，其實基本上咧，所有活動咧都係喺一個島入邊。咁如果你想去，例如你對面見到個島咧，嗰個島咧就可能唔係酒店嚟嘅，嗰個島嘅功能咧就係居民住嘅，因為佢哋分得好清嘅。呢個島就係居民住個島，呢個咧就係一個荒島嚟嘅。如果你想去嗰個島咧，都要參加酒店辦嘅團先至去到嘅，咁就可能100至到幾百蚊美金一個人，每一次去幾個鐘頭。咁所以咧個費用就好貴啦。咁其實咧，我第一次去馬爾代夫咧就係1993年，我都係一個夢想話咁多個島，咁我梗係想去唔同個島睇下當地嘅居民生活啦，同埋每一個島都有唔靚嘅好靚嘅沙灘啦，咁樣樣究竟有咩分別咧？咁但係頭先講到嗰個費用好高，咁咧我就花咗好多年時間啦。究竟有咩方法咧？我可以探索多啲，一次過探索多啲馬爾代夫嘅島咧。咁咧之後我就發現咗咧，原來咧馬爾代夫咧好興咧，就租一架遊艇或者參加遊艇嘅團咧，咁就去潛水嘅。咁咧，但係呢啲團咧就係話每日要潛4次水，即係話你起身要潛1次水，食早餐、潛水、食 lunch。潛水，夜晚可能再潛一次潛水，就係純潛水嘅旅行咯。咁但係乜嘢叫做遊艇咧？你唔好以為佢係一架遊輪喎，因為遊輪佢有固定嘅 schedule，同埋可能有1萬幾千人噶嘛。遊艇咧，即係我哋幻想一下，一個俄羅斯富豪，咁佢可能買咗一架遊艇，入邊有10幾或者幾間房嘅。帶同一大班美女嗰種咧，去環遊世界嗰種遊艇。咁咧，今次咧我租呢隻遊艇咧，就係有10間房，即係咧大約咧都係得20位乘客嘅啫。咁所以咧咁我哋就可以自由活動啦，因為全部都係參加我團嘅朋友啊嘛。咁我就可以利用呢架船，我哋有咗住宿啦。咁咧，我哋就可以靠當地嘅船長啦，咁我哋去研究當時嘅天氣啊、行程咁樣，去探索唔同嘅島，而一個價錢已經包晒，咁又唔使中間再俾幾千蚊美金或者幾百蚊美金嘅交通費咯。咁即係成個旅程係住喺船上邊，係咪啊？係啦，整個船上邊所以不如咧，我哋睇一睇 PowerPoint 啦，究竟嗰個船係點？好，大家開始睇靚相啦喎！好，呢個係我哋第一張，呢張阿田老闆即係阿迪哥俾呢張相嘅時候，我第一眼覺得喂正，我呢張相藍天同藍海，我頭先講過啦，仲要遠處見到個飛機仔，好靚。水上飛機係嘛？係啦，咁呢張相我都好中意噶，其實我都係俾錢人影嘅，俾咗幾千蚊港幣人影。咁你不如下次俾錢我幫你影好過啦，影得仲靚都仲。所以我好想你一齊去噶。係，我都好想，點知時間真係撞到咁應。好，開始係啦。哇，呢隻係咪就係嗰隻船啊？係啦，呢隻咧就係我哋包起咗嘅一隻船。我哋包起咗咧，total 1個禮拜。咁所以咧，整個禮拜咧，我哋都會住喺呢隻船上邊嘅。咁到時咧去邊度咧，就係大家一齊討論啦，同埋同船長啊一齊討論邊個島靚啦，或者邊個居民島有學校我哋可以參觀啊，或者
邊一個地方有啲好美麗嘅沙洲啊，咁我哋都可以登陸。好犀利啊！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船啦，咁可以 next 啦。好，等等下。咁呢個咧入邊船艙嘅客房，一共咧就有10間客房。咁你睇下，其實都每一間都有咁大㗎？差唔多 size， 有啲會大啲嘅。呢隻就係最基本，呢隻就係最基本嘅房咯。咁其實同一般嘅hotel 咁，其實都係類似咁樣樣啦。OK，咁即係真係好大喎，因為你想象如果有10間房都有咁大嘅房嘅陣容咧，其實真係唔係講少喎。咁你咪即係成隻，因為有時有啲朋友諗住，船梗係好細噶啦，即係諗住啲你知遊艇都唔係多數有房噶嘛，有啲真係普通冇房嘛。咁但係呢一間你見到佢係可以愛講笑咧，叫3邊落床。咁其實嗱，例如呢間咧有3張床，如果三人房咧都可以夠用嘅。咁其實啲房，因為咧其實我都揾咗好幾格船，因為你太靚嘅話個價錢就會比較貴，咁太平嘅話咧質素又覺得冇乜保證。咁所以咧呢一格船咧我都即係精挑細選揾出嚟嘅。係啊，同埋啲房都唔係。Ronnie 同阿 Rose 都入咗嚟啦。好，阿迪哥，我哋又繼續。係啊，繼續去。紙喎，側邊個係咪窗口嚟㗎？係啊，呢個就係船艙下層嘅，有個小小嘅窗口咧，都望到出邊嘅。即係話咧，呢架船好在咧，冇一間房咧係黑房嚟嘅，佢所有都有窗口嘅。有窗嘅。係啦，即使呢個船艙房啦，佢都有個小小嘅窗可以望到出邊。好好，因為我都好中意有光。嗱，你好明顯啦，見到海，見到第二隻船添。係啦。咁呢個就係上面啦，樓上個套房啦，叫做，咁啊叫 Mini Suite 啦。咁呢一隻就最成隻船得2間嘅啫，所以咧一開始咧出嚟可以預訂嘅時候咧，呢2間房咧就最快俾人 book 晒，但係當然個價錢係會唔同啲啦，但係就最快俾人 book 晒啦。明白。我呢洗手間咁係啦，咁呢一間房仲有浴缸添喎。哇！都有啲奢侈啊，係咯 ，luxury 啊，犀利啊！但不過你都係啊，但係7晚，其實7晚都係2萬幾蚊嘅啫，但係。OK，你個 tour 總共係7晚嘅。係啊，其實8晚嘅，因為仲有第1晚喺機場旅館嗰度 stay overnight 嘅。OK。第2朝就一齊上船咯。咁船頂都仲有按摩池。哇！咁大隻嘅隻船真係好大隻。係啊，有按摩池，同埋有曬日光浴啲椅啦咁樣。因為呢個時候咧，嗱可能夜晚會啱用啦，或者咧當航行期間嘅話，咁可能嗰一程大概可能行3-4個鐘，咁有空時間咪可以喺度享受咯。好正嚇。就係咁樣啦，好似啲靚咁日光浴啦。係啦。咁係咪船上邊3餐都包，或者有冇咩嘢係唔包㗎？其實基本上3餐都包，其實唔包嘅嘢咧就係浮潛嘅工具，咁即係話最好就自己帶 mask 啊、snorkel 啦、蛙鞋咁樣咯。咁如果唔係咧，就要租咯喺船上邊。咁但係自己帶仲好啦，可以衞生啲。係，當然啦。咁有啲朋友去之前，佢定好咗佢想浮潛，佢就自己帶 gear。係啦，但係咧 ，sorry 啊，唔緊要。另外咧，潛水都包嘅，不過我哋成個 trip 咧就唔係話 focus 去潛水啦。sorry 啊，保重。咁就潛水都包嘅，但係當然嗰啲 CPD 啊，氧氣筒嗰啲要租咯。OK。呢個就係餐廳，係啦，用餐嘅地方係。咁即係其實你話有10間房啦，咁即係其實你 total 收幾多人？ total 最理想係20人咯。
哦，OK，咁得啦。咁即係我大概係譬如參加嘅朋友，佢知道 maximum 係幾多人啦，大概20人到啦。係啦，但係最 max 可以收到23人嘅。OK。哦，呢個就人3人我翻間嘅餐廳同埋個吧啦。係啦，最遠嗰度就起居室咯，即係可以喺度大家傾偈啊、睇電視啊、打機啊咁樣。OK。如果有啲朋友佢哋對馬爾代夫有咩問題、有咩興趣咧，佢都可以留言俾阿迪哥同埋私人睇喎。咁啊，阿迪哥可以親自解説下。呢度好明顯啦，喺個係咪喺你頭先講盡頭嘅地方就可以喺度開會啊 ，update 下每日行程啊、路線啊咁啊？點解你咁聰明嘅？我不嬲啦，跟你係啊，exactly 係我想講噶啦。咁每日行程大家 review 啦，睇下聽日嘅天氣啊、水流咁樣，要計劃聽日嘅行程啊咁樣，即係大家可以喺度開下會啊、傾下偈咁樣。OK，好明白，好正，好 spacious 啊！睇嗰個船都空間好大，咁大家都可以坐低，即係可以慢慢 enjoy，有啲 me time 啦，譬如船程嘅時候，然後 landing 之前又可以做一啲嘅準備功夫啦。哇，呢張不得了咯，好靚喎，航拍喎。係啊，呢張就係睇到架船啦。咁大隻嗰隻咧就我哋包個船，後邊嗰架艇咧亦都係屬於我哋嘅喎。咁一路咧個快艇咧就會跟住我哋一齊行啦。咁去到唔同嘅島咧，我哋就會利用呢架艇咧就出去浮潛啦，出去潛水啦，或者出去登陸嘅。咁你睇到出邊嗰個小島啦，咁係個荒島嚟嘅。咁到時咧，如果我哋覺得水流啱啊，呢個荒島靚啦，個沙灘你睇下幾靚，咁咧完全咧一個無人嘅 paradise 嚟嘅。咁我哋咧就可以自由自在登島，咁啊大家玩一日。咁你登島嘅方法咪就係坐後邊嗰隻快艇上去？係啦，個快艇就載到去沙灘，咁大家跳落個沙灘度咁樣上水咯。OK， 好似嚟咁又可以咧，我哋有條片咧，係阿迪哥之前準備，可以俾大家欣賞喎。咁可以即係睇咗呢條片咧，就可以知道同平時去馬爾代夫嘅玩法有咩分別咯。好，大家等一等，準備睇片，可以解釋下啦。係啦，嗱，片頭咧就係解釋咧。一般嚟講咧，去馬爾代夫咧，嗱呢個鏡頭咧就大家可以睇得到咧。如果未去過馬爾代夫嘅朋友咧，大家記得見到馬爾代夫嘅小島咧，全部一個好細嘅小島嚟嘅。而平常去馬爾代夫咧，就會住喺酒店啦。咁但係咧，整個行程咧都係喺酒店入邊嘅啫。咁而且咧，如果需要搭水上飛機嘅酒店咧，基本上咧個費用咧都要起碼成600蚊美金以上來回嘅交通費。但係咧，今次呢個行程咧，因為我哋包咗艘船，所以咧就免咗所有交通費啦。我哋住喺船上邊啦，咁咧全程咧，我就會同大家一齊去探索唔同嘅島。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所講嘅馬爾代夫嘅 Safari， 因為咧香港就暫時未有團去做嘅。咁我哋 Safari 咧就係話，視乎天氣唔同嘅情況咧，就會揾唔同嘅方法啦。咁呢個咧就係居民住嘅島。咁到時咧，我哋一定咧就會去睇下當地居民咧會咩唔同啦。當地居民嘅小食又有啲乜嘢啦。同埋咧最主要咧都會帶大家探索下學校嘅。咁咧上一次咧我就帶咗啲明信片派俾啲小朋友啊，你睇下佢哋都幾開心喎。咁航行之中香港明信片咯。香港明信片，好正喎。係啦，係啊。咁啊喺船上又包晒3餐嘅，咁呢個係住宿啦。咁佢哋好開心㗎，去小島，即係我哋探學校咧，可以真係好實際睇到佢哋居民嘅生活係點樣樣咯。咁呢個咧就唔係一個沙灘嚟嘅，其實係一個沙洲。其實咧就喺海中心咧有一堆沙喺度。咁咧有啲居民咧週末咧就去野餐啊，玩一日啊咁樣。咁我哋就去到咧就見到一班人啦，咁一齊踢波咁好開心嘅。咁其實呢一個 trip 咧就係可以真真正正能夠帶大家去睇真正馬爾代夫嘅一面，同埋咧可以搣到好多當地人，了解當地人哋生活嘅狀況咯。咁當然咧仲會
可以釣魚啦，喺船上邊釣完即刻上嚟食刺身啦。咁浮潛潛水又唔少得㗎啦。咁啊，我哋主要任務就去睇呢啲 manta 大魔鬼魚，到時咧都好大機會見到，仲有鯨鯊。呢啲咧唔使一定識潛水嘅喎，因為咧浮潛咧都可以睇到嘅。咁正啊！哦，哇，呢個都出埋啦，犀利啊！大家見到啦，好睇翻呢度先。好，咁其實真係好豐富，睇條片咧就已經最容易、最直接嘅方法去感覺到馬爾代夫你呢個 Safari 嘅 tour 有啲咩特別啊？我首先講下，我冇收廣告費啊，我純粹係覺得呢個地方真係好靚，而我都未去過，而阿迪哥佢又真係好熟Maldives 啦，咁所以我覺得我想邀請佢有一個機會去解説俾大家知道究竟吸引力喺邊。By the way，你揀9月係咪一個好嘅天氣 season 季節咧？9月咧其實差唔多雨季嘅尾嚟嘅，咁咧同埋最主要咧可以有2個假期俾大家夾住請假咧就請少啲。咁10月1號啦，因為可以夾埋10月1號同埋中秋啦。咁因為咧，我哋翻嚟咧，即係個團圓咧係中秋前夕嚟嘅，所以咧我就又可以俾大家請多1日假。咁你中意留馬爾代夫，想試下住下當地嘅 resort 啊、賓格路啊、水上屋啊嗰啲，咁你就可以自己住2-3晚咯。咁其實咧，我去咁多年馬爾代夫，好多時候咧都係呢個時間去嘅。咁因為佢天氣，我 so far 咧遇到咧啲天氣都係好靚咯呢段時間。咁所以咧，我好鍾情9月尾到10月頭啦。咁但係傳統上啦，馬爾代夫嘅嘅旺季啦，就係基本上係10月至到去3月尾4月中左右嘅。咁呢一樣是叫乾季咯。其餘4月中至到9月中啊，呢個時間就係叫雨季咯。係啦。咁但係當然啦，而家啲天氣變得好怪噶嘛。其實就算你係乾季，可能都會遇到落成個禮拜雨都唔定。咁所以我揀呢個時間咧，就係話大家容易啲請假，又係啱啱雨季嘅尾聲。咁我好多時候呢個時間去咧，都係靚天氣。希望啦，咁今次希望都有個靚天氣俾大家一齊玩咯。好，嗱我哋繼續睇埋呢個頭先嘅呢個 PowerPoint 先，睇一啲靚相先。嗱，頭先呢張相之後，我哋睇到個 video 啦，應該大家都對嗰啲藍天啊、藍海啊好，同埋透明玻璃水，我哋叫做睇到啲魔鬼魚啊，睇 manta 睇到啲有機會睇到鯨鯊都好靚啊！呢啲都係對於中意 diving 嘅人嘅一個 dream 嚟。咁啊，繼續睇嗱，玻璃水就係咁啦，玻璃水就係你喺水上清透。呢一張相係我自己影嘅。即係唔係網上嘅圖片嚟嘅。哇！我當時咧見到呢個島咧，即係自己，哇！即係我係入迷啊！因為你睇下見到咧前邊全部都係珊瑚，你睇下去到個島嗰度幾遠，一路都係珊瑚，跟住之後我哋咪揾啲船員去睇睇呢個島啦，究竟適唔適合上岸啦咁樣。如果適合，我哋咪直接上去咯。呢啲係咁出嚟咯，即係預你可以泊隻快艇埋去上岸。係啦，其實呢個都係一個荒島嚟嘅。當時咧就佢哋搭咗個簡單嘅橋啦，其實預備去建造resort 酒店㗎啦。咁但係我哋當時佢就仲未開始工程啦，我哋又見到哇個島真係好靚，所以咧跟住就上咗去啦。咁其實咧，因為佢其實有人租咗，就已經有保安喺度嘅。咁啊保安就可能自己袋啦，咁啊收我哋5蚊美金、4蚊美金咁樣咧，每一個人頭咧，咁我哋不過都抵嘅，我哋去玩1日啦。咁其實到而家嘅時候咧，呢間酒店已經變成，即係呢個島已經變成一間酒店噶啦。OK，仲要係一間好貴好貴嘅酒店。明白，哇！咁呢啲真係要講下緣分喎。喂，嗱邊講啊？想問下2個切身問題啦。其實喺香港飛馬爾代夫，你同啲客人今次嘅安排咧，其實佢哋要坐幾多個鐘頭？點樣飛法？因為未去過啲朋友真係可能唔知道噶嘛。因為咧 Covid 之後咧，國泰就停咗航啦，直航馬爾代夫。跟住咧
舊年年尾今年年頭咧，香港航空就做咗一陣直航，咁而家又冇埋啦。咁所以咧，最直接就坐新加坡航空去新加坡轉咯。不過去到咧要成夜晚11點幾嘅。哦。咁跟住夜晚11點幾咧，10點幾，咁去到酒店咪成12點啦，係咪先？咁第二朝咧，我哋好早集合就上船噶啦嘛。哇！呢度幾靚，呢度好開心，我哋玩得。咁我哋上船噶啦嘛。咁所以咧，我今次咧，我哋就整咗個 package 咧，係坐寰宇一家嘅套票聯乘嘅航班嚟嘅。雖然咧去程有少少辛苦，因為咧朝頭早9點幾咧就要坐國泰去曼谷，係咁跟住之後咧就由曼谷去斯里蘭卡、可倫多，再轉去馬爾代夫。咁但係咧去到當地咧就夜晚7點幾嘅啫。咁 settle down 咗之後，可能食埋晚餐啦，都唔會太夜。咁啊準備第二朝朝頭早出發啦。咁同埋咧，睇到嗰個價錢咧，16,900幾蚊起咧。咁其實因為坐呢一個套票咧，19,000幾蚊加稅咧就搞得掂。呢一個套票好抵，同埋咧回程咧，你又好多人都會選擇可以回程停留曼谷啦、吉隆坡啦，或者新加坡都得。咁都幾好喎！如果有價咁可以係啦，或者斯里蘭卡都得啦。可能你會比較有興趣斯里蘭卡啦。咁大部分嘅人都係會 take 個 advantage 再玩多個國家咯，回程前。哇！呢個係好明顯係當地嘅島民啊，係咪？呢個就係收我哋錢嗰位啦。咁我哋咧，因為頭先咧，我哋去嗰個島唔係話好靚嘅，佢收咗我哋錢嘅。跟住咧，我哋第二日咧好回味啊，再翻去喎。跟住係啊，再翻去。咁佢當然佢再收多一次錢啦，但係好好人啦。今次就請我哋每人食飲一個椰青咯。哇！好開心。所以佢揸住嗰個係椰子嚟嘅。好開心喎！係啊。係喎，咁其實去馬爾代夫嗱，你係一個船遊啦，咁其實食咩多咧？其實全部主要都係食 buffet。OK， 即係喺船準備好嘅都係 buffet俾大家食。係啦，主要都係 buffet。咁老實講咧，就以西式為主啦，都係啲意粉啊，不過都應該會有炒飯啊，可能會有啲牛扒啊、雜菜啊、沙律咁樣。係。咁但係咧，咁咧成個行程咧都會有一餐咧，就會去一個荒島嗰度咧，咁就喺嗰度barbecue 咁樣嘅。咁去到有一餐夜晚好浪漫好超嘅，俾大家打卡啦。係，俾你打卡先。嗱，呢啲就係。咁呢個咧就係見到話啊，呢個居民島，因為我咪同你講咧，馬爾代夫唔同嘅島咧都有唔同嘅功用嘅。咁呢個就係居民住嘅。咁所以咧，我哋呢架船咧就去探索一下先。咁就來來回接晒啲我哋嘅組員咧，就去呢個居民島嗰度玩一日啊。睇下當地嘅民生啊，參加即係睇下清真寺啊，同埋學校啊，或者去 coffee shop 飲杯咖啡。感受一下當地人嘅生活啊，咁樣其實我都覺得好回味嘅呢啲。好超啊！係啊，咁呢個就係當地嘅民居都幾靚係咪啊？係啊，同埋好太陽嘅地下咧係反光，呢啲我哋叫天然反光板，即係乜都靚晒，影人影都靚。即係你要考慮到咧，其實佢啲島咧，其實可能係根本就係未必會有遊客去嘅。咁突然間佢又會見到有一大紮遊客上咗嚟，咁可能佢都覺得好得意、好驚訝咁樣。係啊，因為其實咧，你諗下佢哋去首都啊，即係佢哋首都其實佢啲交通費都好貴噶嘛，可能一生人去過一次啊、2次咁嘅啫喎。咁嚴重啊？OK。係啊，係啦，咁我哋咧另外就去到居民島咧就必去咧就參觀下當地嘅學校啊，究竟睇下點咯。呢個老師咧就來自印度嘅。咁就喺度教書，係好難。係啦，呢個校長嚟嘅，係啊。係啲學生咁係呢啲學生咁呢啲大師最中意影噶啦，係嘛？咁我話學下大師影下人啊，有冇好靚喎，影得好 sharp 喎。佢企定定俾我影啊，易啦，係嘛？同埋佢哋啲輪廓其實啲眼珠啊，啲好靚。即係如果係因為我都講咗好耐，因為我都同你講咗好耐，我最欣賞你係你影人。
因為我覺得影人係最難。哇！你捕捉人嗰下嘢咧，我真係好佩服你。因為嗰個景佢企喺度，個火山佢企喺度，富士山企喺度，咁你企喺度，你好有心機咪影到咯。但係捕捉人嗰下嘢咧，我真係好佩服死你啊！多謝你，多謝你。我為你呢一句，我會繼續努力，希望唔好令你失望嚇，回應多啲。下次你啦，都話玩一次。咁啊，我哋啊帶咗啲顏色筆啊，有啲文具啊，咁啊同埋有啲香港嘅 postcard 講俾佢聽咧。我哋嗰個地方係咁樣樣嘅，好多高樓大廈，因為佢哋咧，因為馬爾代夫係平㗎，佢哋基本上除咗首都有啲幾層嘅建築物之外咧，佢哋住嘅居民島咧係唔會有高嘅建築。咁啊，俾佢睇下咧，究竟我哋住嘅地方係點樣樣咯。咁佢哋都 postcard 咪好，即係好愕然咯。係啊，啲船同我哋啲船又唔同，有啲咁啊舊咁高嘅，你叫大廈咁得意啊！對於啲小朋友佢哋住嘅地方根本冇噶嘛，應該係啊，係啊，咁其實我哋都係突然上去，咁啊問下校長可唔可以參觀佢哋上堂啫嘛。咁啊老師咧揸住 postcard 呢個老師咧，佢又好配合喎，又去解釋俾啲學生聽喎。不過其實就算我哋解釋都得，因為咧。哇！真係唔到你唔信，你睇下啲學生幾歲啫嘛？啲英文咧好過我哋大咖，佢啲教育水平好高啊！好好喎，好好，咁呢個真係好特別。我都好中意去旅遊，有機會同 local 嘅人接觸，甚至乎睇到佢哋生活。咁呢個係好好，即係我講過啦，係正過只係睇風景好多。即係係呢個交流同埋你好 impressive，你個心會好似融入咗喺嗰度嘅一個生活，會明白更加多咯。呢樣嘢好重要。所以我都係同大家講，呢個 trip 係關於馬爾代夫嘅 culture。平時大家去馬爾代夫淨係打卡靚景，睇魚睇海中生物啦。咁呢個咧其實係馬爾代夫嘅一個 safari， 係一個探索嚟嘅。係。咁尤其是人與人之間咧，你會遇到好多當地嘅人。係，馬爾代夫嘅本地嘅居民咧，無論年長㗎啦，或者學生、小朋友，俾你嘅感覺都係幾友善㗎。係非常之友善，非常之友善。你無論你喺首都行啊，或者一個酒店員工啊，或者你居民島遇到嘅人咧，佢對遊客都好好。同埋佢好細個，佢哋都會明白，其實遊客就係佢哋國家生存嘅價值。係，好好喎。即係因為好多人都講去旅行，我同你都係旅行精啦。老實講，要咩唔好認識啦。你一個地方咧幾靚都好，如果你遇到嘅人係差嘅，或者你個感受係唔好嘅咧，你真係扣分得好緊要。嗰個幾靚係啊，你遇到啲人係北非三國啊，爭好遠，真係爭好遠。北非三國真係係呢個重新，我諗睇緊直播或者睇重播嘅朋友都會知道，旅行就係咁咯。旅行嗰個地方幾靚都好啦。其實人真係佔咗一個非常非常重要嘅元素咯，會令到你愛嗰個地方或者係真個地方有冇翻兜都係睇人。其實好多時都係 exactly， 應該係咁講，你翻兜都係為咗人。係啊，見翻嗰度啲人。係啊，好多人問我，有時話你去啲山卡呢地方去咩？做乜嘢啊？我唔會去嘅呢啲地方咧。咁其實有啲咩睇啊？其實你去了解每一個國家唔同嘅人，佢嘅文化唔同，其實你已經係一個我哋嘅自己嘅教材。我哋旅行學識好多嘢，去同唔同人溝通，已經係我哋嘅學習嘅一種體驗咯，一個體驗嘅課題咯。我覺得，所以每一個國家你都係啦，每一個國家其實都係值得去噶嘛。好多時都係呢個原因，好多嘢小朋友同埋佢哋好靚喎，佢哋都有受好多校服噶。哇！呢一張睇到你開心到飛起啦，真係。係啦，真係飛起啦，因為呢個都係喺一個其中一個居民島嘅沙灘型嘅啫。你哇，你睇下嗰啲藍色靚到。喂，佢哋啲沙幼身定係拖鞋㗎？好幼身，天然幼。就係唔係人做出嚟。
正啊正！我想問咧，8晚，OK， 7晚咧，第一晚機搭飛機啦，即係到7晚係住船啦。咁大家洗衫方面點樣啊？因為你都要洗衫㗎。洗衫我諗可能你要喺自己間房度完成啦，因為我哋有獨立沖涼房㗎嘛。係。咁我諗衫褲其實咧衫褲咧，我諗就唔使太多，因為咧我哋經常都落水咧，出汗都唔會多嘅。咁可能內衣褲嗰啲就要，因為我哋都有獨立嘅自己嘅浴室啦，咁可以喺自己簡單咁洗洗咯。OK， 好。而家呢度就開始見到我哋去睇嘅一啲主要項目，魔鬼魚啦，係啦，鯨鯊啦，係。即係可能呢啲係野生定有人養㗎？呢啲冇人養嘅，喺大海嗰度揾嘅，因為咧其實咧嗰啲船長咧同埋其他嘅船公司咧，佢哋都有朋友咧，佢哋都有互相溝通，佢哋知道邊個海域咧最近有鯨鯊出現咧，咁大家咧就會向嗰個海域進發。所以咧有啲人問我究竟行程會去邊個島啊？其實我答唔到你，因為睇下當時鯨鯊喺邊度出現，咁咧我哋就會去嗰個地方進發咯。好緊張啊！咁你真係好似 Safari 喎，因為我哋去非洲咧睇東非，即係睇大遷徙，動物大遷徙咧，都係部車之間咧係會聯絡嘅，好似你船一樣。咁佢哋知道邊一個水域或者邊一個地頭會有啲乜嘢動物出現覓食啊，或者喺度遊，即係玩嘅時候咧，咁船啦，或者係如果係 Safari 咧，就車咧就會去到嗰個位置。咁你哋都係啦。咁但係如果佢係野生咧，咁其實游水嘅朋友驚唔驚㗎？其實安全嘅，係啦，而且 Manta 都唔會吉人嘅。咁其實大家都係和平喺度游水啫。尤其是鯨鯊係唔食人嘅，唔咬人嘅。所以你睇下，哇！呢啲魔鬼魚呢個真係誇張係嘛？係啊，好誇張。係呢個就船公司，老實講，呢個就船公司提供俾我哋嘅圖片嚟嘅。係啦，不過佢都係由潛先得喎 ，free diving 先可以。浮潛啦，所以其實呢一個行程咧，我都係 focus 係浮潛多啲㗎，因為咧因為如果你專注潛水咧，其實唔一定係跟我啦，因為佢有其他潛水嘅團，1日4潛咁樣，你可以潛到飽㗎嘛。但係我就注重 safari 同埋 culture 多啲咯。係知道，好靚好靚。哇！呢個就係浮潛嘅時候有機會見到啦。嘅鯨鯊係啦。呢個唔係鯨鯊，呢個係沙巴係公仔嚟嘅，喺我聽。呢個真嘅，好正。咁希望到時我哋都會可以有呢啲咁嘅畫面帶俾大家一齊玩。都期待你去完翻嚟可以俾啲相，真係同大家 share 睇下。好靚啊！真係好靚喎，犀利啊！食嘢咯，睇下先。食嘢都間中有一餐都有扒鋸下嘅。係。咦，我多時問聲，好多時咧，我哋去啲 tour 咧唔包酒噶嘛，因為酒去好貴。咁但係頭先我見到有一幅就係Gucci 嘅時候，兩個靚女又攞住支疑似香檳或者 sparkling wine 啦。咁呢度又見到啲好似 wine 嘅。咁其實你個團係包飲品，有 soft drinks，有酒定係點㗎？酒同埋汽水都唔包嘅。係咯，即係都要另外喺船嗰度買嘅，點嘅，另外俾錢嘅。係啦，咁但係基本嘅水啦、咖啡茶啦嗰啲就會包咯。好。不過就提大家啦，馬爾代夫因為回教國家就唔可以帶酒入境嘅。咁即係話，如果你飲咧，都係去到當地買啦。但係當地都冇得買，其實咁所以就要幫襯架船嘅巴咯。明白。好。咁啊，咁有啲餐咧就會喺無人小島嗰度咧，呢啲係咪叫野餐啊？係啊，明啊，但係就螢火會係啊，咁嗰晚大家就會好 high 啦。其中一晚就會咁樣安排嘅。係啦，其中一晚就會安排啲。咁視乎天氣情況啦。呢個咩嚟嘅？好靚喎，鯨鯊嘅。呢個鯨鯊嚟嘅咯。你講真㗎？咁佢哋堆出嚟嘅係用沙堆出嚟嘅。
咁靚係啊，係一係個裝飾，係一個裝飾俾大家影相嘅。俾我幾驚係標本 ，OK。係啊，好似你捉咗一條鯨鯊鋪喺度啊嘛。唔得，我唔接受到，OK 好 OK。似我嚟係啊，但係追得好靚咯。如果係堆砌出嚟一個 art 啦，係哇，咁靚嘅，係啊，咁夜咗之後，因為點咗啲蠟燭喺側邊，係啦，都係呢啲影相打卡都好靚，同埋即係呢度冇影到啦。咁啊，其實如果大家有機會見到呢啲時候咧，就應該係由天光影到天黑，影埋個 magic hour 演變嘅時候，未黑晒個天，啱啱轉顏色就慢慢影落去咧，咁就真係好靚啦。擺埋個人埋仲靚。大家又學到嘢啦。其實影夜景咧最啱就係日落之後未黑晒嗰段時間。冇錯。呢個我都好似係，我都係向你偷師嘅。唔係啩？係啊，我成日睇呢啲相啊嘛。多謝你啦，真係好朋友啊！果然係，呢個好得意啊！係咪打釣個魚有得食啊？咁啊係啊，呢個釣魚即係夜晚話有咩做咧？咁大家可以帶麻雀去打都 OK 嘅，或者帶你啤牌去玩都 OK 嘅。咁但係如果唔係咧，就可以中意釣魚嘅咧就可以釣完上嚟咧就自己叫廚師煮又好，或者我哋整刺身又得。哇！即係其實喺船上邊係有專責嘅同事係擔任廚師嘅，即係佢會照顧大家，除咗 buffet 之外，即係好似呢一啲 additional work 嚟噶嘛。譬如釣魚上嚟，想食刺身，或者你想煮熟嚟食，咁其實佢都會做呢啲，即係佢會 tailor 做埋呢一啲嘅功夫俾大家。係啦，佢會幫埋大家切啊，咁樣刺身啊，咁所以大家到時咧都要帶 wasabi 同埋豉油咯。係喎，呢個到時冇得賣嘅喎，要帶嘅咯喎。係啊。話你咁講有啲肚餓喎。香港時間夜晚，我同你應該有啲。下一張相就已經我都未食，下一張相就係釣到魷魚啊！咁啊，我問即刻切嚟做魷魚嘅刺身。好正啊！新鮮嘅魷魚係透明㗎，半透明㗎，未白晒㗎，好靚㗎，我食過。係啊，我哋即刻切嚟做刺身。哇！真係要帶 wasabi 同豉油啊！呢啲你記得到時睇啲組員你啲 crewmate 就一定要帶。如果唔係咧，冇帶到咧就哎呀買唔翻，因為當地應該冇得買。我估呢啲。你即刻夜媽媽你都去唔到個島買啊！係。哇！嗱咁到下一啲嘅景點，即係嗱頭先我哋睇咗釣魚啊，居民島咁樣，而家我哋睇嘅咧就叫 sandbank。咁 sandbank 咧就唔係一個島嚟嘅，即係一個環礁上邊突咗個沙丘出嚟，即係話佢形成一個島之前嘅狀態，就係一堆沙嚟嘅。咦？咁其實呢個仲有啲演變嘅狀況係好似呢一啲咁，你會之後慢慢就會變成一個島啦。係啦，可能地殼上升，咁佢咪會變成一個島咯。OK。係啊，咁但係當然啦，而家因為天氣嘅問題，每年地球嘅 sea level 都會升啲啲噶嘛。其實係大家都聽過馬爾代夫可能會陸沉啦。咁所以可能呢啲 sandbank 就會行先咯。明白。其實就反而咁，但係咧呢一個咧對於我嚟講係好比較 negative 嘅。其實好多而家嘅酒店咧，尤其是喺首都附近嘅小島咧，好多酒店都係由一個 sandbank，跟住佢哋填海，由嗰度開始填海，就造成一個人工島嚟起個酒店。因為要 ensure 嗰個島係有足夠嘅空間面積去起酒店，就唔使話等個島突到幾多地面出嚟先至去研究去起。係啦，咁但係 sandbank 附近嘅海都有好多魚啊，同埋個海域都好靚噶嘛。係。所以咧，我哋遇到 sandbank 咧，亦都會登陸，咁可能去玩半日一日咁樣咯。咁呢種叫 sand，嗱呢個就係呢一個 sandbank 咧，就喺首都南邊咧一個比較出名嘅居民島咧附近嘅 sandbank 嚟嘅。係。咁當地嘅居民咧，逢禮拜五啊，祈完禱之後咧，咁咧就會一家大細咧去 sandbank 嗰度霹靂。咁我哋嗰日咧就啱啱當日應該都係星期五嚟嘅，因為嗰日都係星期五嚟嘅。咁大家放假啦，咁就上到呢個 sandbank 咧，就
佢哋又好 welcome 遊客啦。咁所以咧，我哋係要一齊踢波啊，打成一片咯。哇！嗰日真係玩得好開心。所以我話呢一個 trip 係除咗 safari 之外咧，就係好主要去了解當地人嘅 culture 咯。OK， 好好啊，反正大家都係可以講英文，唔使驚溝通。係啊，佢哋英文非常咁，跟住咧玩到咧，大家喺度玩沙，或者係碌沙地喎。係啊。OK， 哇！乜每日上船咪有機會成身都係沙咯。係啊，綠色嗰個我嚟㗎。嚇，睇唔出喎。唔係咁上，當然你上船之前，你會落翻個海度洗走啲沙先。OK， 因為唔係個個試過體驗過係船遊㗎嘛，我哋叫船遊啦。咁你仲每一日會 landing 去唔同嘅沙灘、唔同嘅島啊、唔同嘅 sandband 啊咁，所以我諗係一個好特別嘅，絕對係一個好特別嘅體驗啦。哇！可唔可以 back 翻頭先張相啊？可以。大家見唔見到咧？喺頂部咧嗰個男仔個頭上面嗰架船咧，就係我哋嗰架船嚟㗎，就喺度等緊我哋玩。OK， 即係又係到上船就會安排個遊艇嗰個快艇就埋。嗰個快艇接大家。係啦，係啦。咁下一張就係嗰個小朋友。係啦，好 enjoy。想下邊中間下邊嗰個小朋友嘛。係啦。我諗起好似日本嗰啲用啲沙咧去擁個人咧去做嗰個 massage。你試過？係啊，我試過啊。跟住磨完沙之後，你再沖涼應該好滑滑嘅，尤其是如果你頭先講啲沙係滑底嘅，即係細幼細嘅話。咦，好啦，我哋嘅相咧就已經出晒咯喎，話睇一睇先。哇，好正喎！我哋頭先講嘅成個馬爾代夫嘅行程都好正。咁其實個日子點解有啲可能係而家先入嚟啊，或者頭先稍後先入嚟？你可唔可以講一講你嗰個行程嘅旅程嘅日子係大概幾時啊？嗱，我哋就9月26號出發。咁咧9月20號晚咧，咁就大家可以選擇唔同航班去嘅，其實就，咁咧我哋咧就會安排當地嘅酒店接機，然後咧就送大家去大家集合嘅酒店，咁所有團員咧都係去嗰間酒店嗰度住嘅，咁第二朝咧食完早餐咧，大家就準備中午之後出發啦。咁跟住因為係9月27號上船啦，係禮拜六嚟嘅。係。跟住咧，再下一個，因為我哋7晚啊嘛，咁咧，所以咧就落船係4號。咁如果選擇落船嗰日翻香港咧，咁就5號就翻到香港咯。咁所以其實咧，如果需要翻工嘅朋友咧，其實咧就請4日假，就可以玩到呢個行程啦。其實頭先講，因為揀呢個5日啊 ，sorry， 禮拜出發嗰日禮拜5嚟嘅，嗰日都要請。明白，因為都已經係可以搣到黐住個11嘅黃金假期同埋中秋節假期，咁變咗已經可以。如果你 extend 又唔可以其實我專登揀呢個節就係你 extend 嘅喺馬爾代夫停嘅，咁你咪可以拉埋個中秋咯，或者你可以去吉隆坡或者曼谷、新加坡停，咁咪拉埋個中秋咯。係咪已經 confirm 呢一團係成噶啦？成之餘咧，而家剩翻1間房。恭喜晒！所以大家有興趣咧，就真係盡快聯絡我，因為剩翻最後1間房嘅。OK， 好。咁大家如果對阿迪哥呢一個9月份嘅9月26號、20號呢一個嘅馬爾代夫呢個好特別嘅Safari 馬爾代夫 Safari 嘅船遊有興趣咧，咁就可以聯絡翻阿迪哥。咁佢係 Facebook 啦、IG 咧同埋 YouTube 都係同樣，你會揾到酒店宅男阿迪哥，你就會揾到佢噶啦。咁你就可以私信佢問翻個詳情，或者直情係覺得咦呢個期我又得請5日假啫，我又個價錢 budget 又 OK 喎，然後
下一間房我又真係好想去馬爾代夫喎。咁如果你有興趣咧，就可以 welcome 聯絡翻阿迪哥啦。咁阿迪哥都係一個好細心，佢會好照顧好啲團友，大家可以放心。最緊要係你真係啦，個地方係你心意啦。咁同埋呢個團佢係真係啱嘅，因為馬爾代夫太多島啦，咁你島同島之間，你只可以得一個途徑就係搭船。咁如果你不斷去剔船，其實一定會好貴咯。咁佢而家呢一個嘅玩法就可以組合咗你中間免卻船嗰個費用同埋個時間，即係 forth and back。咁然後佢又熟啦，咁變咗可以同船長去每日因應嘅天氣揀適合嘅島、適合嘅地方去 landing。咁啊最特別就可以睇到當地嘅靚景之外，又可以同好多 local 嘅居民啊、島民啊有好多嘅接觸交流。好，咁啊，阿迪哥仲有冇咩補充想同大家講咧？咁咧好多朋友咧出現個狀況話：哎呀，我有興趣去，但係我揾唔到伴，咁咧都可以聯絡我嘅，咁我就會安排同一個性別嘅團友。咁如果即係當然你自己都唔介意啦，咁可以同房啊咁樣樣咯。不過而家剩翻一間房嘅，咁所以大家真係要有興趣啫，盡快去聯絡我。咁一個人嘅我都可以嘗試同大家配對另一個團友嘅，係一個 roommate。好多謝晒，好特別啊！呢一個都係我第一次正式係好仔細去聽阿迪哥講馬爾代夫，因為知就知佢熟好多年㗎啦。咁但係平時朋友傾偈，你又唔會真係用咁仔細成個鐘去介紹成件事啊嘛。咁今日就好 detail 啦，同埋我都戥你開心啦，即係呢一個嘅 tour 城市啦。咁啊，我相信佢嘅朋友，我都期待佢哋應該翻嚟好多嘅分享，或者之後如果你真係到時完成咗之後有機會，我又再同你約，可以再同大家 share， 或者有其他嘅地方去好玩都唔定喎。咁因為都有一句啦，你同我藍眼睛，即係你都係會 explore 一啲好嘅地方，你覺得好玩，有機會都會再安排一啲 tour 都唔定嘅，係咪？係啊，有機會或者一齊合作都唔定咧。有喎，有喎。好，我由香港出發，你喺當地等又得啫。OK 啊，而家好習慣㗎啦。而家唔使話一定要大家喺同一地點出發，都會習慣。好多香港人去旅行咧，都會習慣喺佢自己居住嘅地方，然後大家就習慣。因為一來就算你真係同一個地方，可能打前後腳。你話真係有啲又想早啲去到玩，有啲又可以準時，有啲又可能遲啲走，extend個旅程都唔定咁樣，或者中途留第一個站。咁所以呢件事我諗到而家旅行嘅朋友都習慣好多，係啦。或者好似你咁講，有機會希望都可以同阿迪哥有機會合作啦。咁因為我覺得最好玩就揾到啲好玩又靚嘅地方，咁又有特色嘅地方，咁係最正。好，咁今日多謝阿迪哥啦，因為再講一次，阿迪哥其實而家唔係喺香港，佢而家嘅人咧就喺烏茲別克，佢住喺嗰間酒店，好似酒店有順嘅 network 即係呢個 WiFi 咁。咁啊變咗我哋今日嘅開直播都好順利啦。咁希望大家對於馬爾代夫又多一份好深切嘅了解。咁如果你真係你或者身邊有朋友又真係對呢個地方情有獨鍾，好想去好耐，但係苦無機會啊，或者係之前可能有啲係 budget 嘅 concern 各樣，咁都係緣分啦。咁如果你大家真係好中意嘅咧，就歡迎大家去聯絡翻阿迪哥啦。好啊，喺度多謝 Celia 啦，Celia 嘅粉絲啦，同埋有我啲粉絲如果入咗嚟嘅，都多謝你哋。係啊，多謝大家嚇，因為我成日覺得我哋講同你哋一齊有分享又聽咧，其實係一個互相嘅交流。睇完呢個節目之後，如果大家有啲乜嘢嘅問題咧，歡迎係可以喺個 YouTube 度留言。咁啊，如果我哋見到咧，咁啊阿迪哥同埋私人見到咧，都會回覆翻俾大家嘅。好啦，咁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我哋都俾阿迪哥休息一下先，因為佢日頭都忙完翻嚟，就特登去趕好 ready for 呢件事嘅直播啦。咁啊，好多謝阿迪哥。咁我哋就傾多兩句。咁我哋而家先同啲朋友講拜拜先。咁啊，再一次啦，今日大家有呢個福啦，咁啊有呢個福氣，大家可以真正聽到好專業嘅旅人精去講關於馬爾代夫，我都覺得好開心。哇！
呢個 Manta 同埋鯨鯊，好吸引。好啦，咁我哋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傾偈。咁啊，阿力哥唔好走住，一同你傾多兩句，先同大家講拜拜。咁啊，下次再傾啦，好唔好啊 ？OK。好啦，咁我哋係啦，嚟緊禮拜四會再見大家嘅，拜拜。好，拜拜。